江127號，下一站沙浦江127號。你個鏡頭歪咗嘅。哦，係啊。呢部車有冇可能一直都歪？你個鏡頭歪咗嘅。就咁啦，就咁啦。我頂住我。喂，唔會刮到啊！呢科。喂，咩事啊？哇！黐蚊！喂！哇！好嘢呢架的士，好似有人暈咗啊！的士裏面，好似有人喺的士暈咗。黐線！哇！的士凹入去，哇！好恐怖。啱啱我哋呢部車都差啲換新車，一對向又插咗嚟一部，好恐怖。啱啱差啲冇咗個司機，我哋個司機應該都係驚到死啊！我估。哇！佢咁樣要封路㗎喎。佢啱啱好對實佢個位置，捐過嚟，即係開正、開啱方向嘅，但係我哋呢個車道係廢嘅。哇！佢有開單車路喎。哦。但係佢應該都會夾硬揸落去嘅。好沙喎！哦，好多沙喎！哦。做一包咁你加埋12分先到。哦好。你唔影啊？咁冇嘢啦。哦好。喂，做咩無啦啦㗎？有。原來係撞咗車嗰度，嗰個的士嗰個頭係凹入去嘅。兩個一齊撞。我見有兩個乘客咯，中間個暈咗。你有暈咗？中間個暈咗，冇血但係暈咗。另一個坐出面嘅就唔知喺度望咩，望前面咯。個的士司機就唔知去咗邊。飛咗出車外，個玻璃都冇碎。睇回放就知啦一陣。咩啊？勁啊嘛！佢應該又啱啱對面又過嚟一架，我哋又差啲乜嘢？好彩剎得住啊！我哋同對面嗰部車。啱啱好咧，炒就。我哋嘅車長差好恐怖。哦嚟啦！救護車！啱啱個車長應該嚇死我，見到防彈喇叭，應該嚇死啊！低波係咪？得個鐵騎士就一架救護。有排要拖走部車喎，即係要叫埋拖車嗰啲。冇你啊！我嗰個口號係咪有警車啊？係啊，一架鐵騎士咯。有一個救護同差佬商用嘅救護車。好似係。因為話我兩份咧，就俾佢哋行嗰邊啊。
佢應該陣間出新聞㗎。係啊。香港01表示，今日先嚟完我哋學校。哇！呢個馬上喎，呢個一仆街嚟嘅香港01。佢應該係阿頭嚟嘅。你知唔知咩阿頭啊？大佬啊！唔係大佬啩？話又嚟一架，兩架鐵騎士咯。兩架咩？哇！隻蚊仔飛過嚟嘅，好啊！哇！你呢啲唔好打，唔好打。我知，有機會先飲啊！我都唔會殺生嘅，喺呢啲。繼續錄啦。你唔好理佢就得㗎啦。我好驚昆蟲咧，我唔會想整死佢，我純粹只要想避開佢。廁所嚟嘅呢個。嚇？呢個廁所嚟。呢個係廁所，你咪搞笑咯。但係喺房屋嚟講，都唔似，佢上面有藍色布喎。哦，易碎物品啊，嗰個。過去咗6分鐘。咦？佢鐵騎士自己一部勁嘅喎。有部澳車啊！怪唔知要加啲光管喺度咯。呢部車原來係為咗越野好嘅。有冇錄到個鐵騎士？有啊，救護車都錄咗，就啱啱差啲撞車嗰一刻我都錄咗，可以當精彩部分咯。車已經睇慢啲啊！回放嘅時候我應該可以乜嘢？猜實。呢個滑雪啊？係啊，發唔到啊！雖然話佢呢個係特上去車頂。你飛落街未啊？我以為佢好錯，結果都係咁樣嘅。哇！咁好過無人機啊！上面啊！班人果然又喺度玩。哇！又嚟！哇！真係嚟㗎喎！一嚟得呢個一定出事嘅。即係兩個救護車。有冇可能個車長？有冇可能個的士司機咁乜嘢？下一站沙浦江177號，下一站沙浦江177號。哇！有咁嚴重啊！炒啦！哇！呢部？哇！喺呢部啊！喂，行開啊！行開！冇貨嚟啊！行開啊！佢哋係咪點樣食？我唔知啊！我想走啊！好嘅，咁玩係咪？你幫我睇住我部機。冷靜啲。我要攞電線啊！我唔夠佢啊！未啊！唔好搞，你唔好搞，你唔好搞。我整。有你。點解呢度會有學生嘅？空姐喎。所以咧，國泰港龍喎，最高級嗰啲喎。講英文最犀利嗰啲高級主任嚟嘅。屌！下一站沙浦江351號，下一站沙浦江351號。Next stop。冇又飛過嚟啊！我攞電線電防身真。喂，我幫你拍佢啊！
你攞電線啦，你電夠㗎，呢條電線反正都夠㗎啦，換一換都得。我唔使。下一站中電 A 廠。Next stop CL 我咁中意搞你啊！搭個車都唔安心。得你夠幾快？嗰兩蚊仔，有蚊同我講啊！有蚊同我講。嗰兩個，有冇安排嘅先？嗰兩個生物有得坐車頭，仲唔安心，仲要嚟整嘅，好嘅。下一站是滙豐鐵，下一站同埋又嚟一部嘅。Next stop 西榮四路。畫紅單。嚟啦！畫 GDR。佢應該冇警車上嚟。冇啊！啱啱嗰一個大佬，啱啱個大佬嚟咗兩個大佬啦已經。救護車好多。我啱啱真係會勁過之前。搭巴士司機個車長同對面嗰個都勁。啱啱我得錢啊嘛。剎得住呢兩隻，佢俾架巴士過去先，因為佢唔知前面。如果我哋如果下面慘啲咯。係啊。撞咗啊！之前城巴有個仲慘嘅，即係個咩車長俾光管插穿，好似係俾光管插穿。之前有個城巴車長，係由乘客就報警，跟住差佬又叫個救護車又送。我唔知啊。俾啲人插穿咗隻眼。哇！成眼都係血嚟喎，一滴流喎。我知啊。城巴嗰個係直接穿咗個肚嗰啲咁樣咯，呢度咯，佢咁樣貫穿咗。話都死得佢。冇啊！佢送咗醫院，然後城巴發咗好消息，就話個羅車長出院啦。咁快啊！好耐之前啊，幾個月前咯。佢入醫院住咗三個月咯，好似啊。我要翻去睇心理先知。唔係3年啊嘛。唔係三個月到。因為人哋仲要翻工啊嘛，城巴又安排咗一啲好啲嘅路線俾佢咯。佢要康復㗎。係啊。人哋要復診㗎啦。使咪定時乜嘢都應該。咩啊？冇入。嗰個冇用啦。好似退過咧。一個咁細，一個咁大。個手就係碌咁樣。我唔知啊，應該係轉彎燈我估，可能係轉彎燈。佢係咁樣咯。我唔知啊。一陣你落去睇下。我落去睇下點樣？你落去睇下，佢個空白嘅喎，下面嗰啲嘢。入嚟之後就冇咗做翻。又係呢個衫喎。佢讀嗰個。溫度要飛走嘅。我腳行咧。下一站環保園，下一站環保園。Next stop Eco Park。篤翻啦喂！就6個幾8包啦。打4個燈啊！係啊，我想買多8包咧，真係大眾。冇有啦嘛？阿福士唔知咩事。都冇㗎啦。15分鐘啦。
半個鐘嘅車程咯，平均一程。架車就係整唔住。係啊，佢望下我就望下咯，講有笑喎喺度講嘢嘅唔係佢後邊有個大車，拜拜喎。啊！嚟嘅咋嘛？唔係啊，咁另外俾咗包嗰樣。紅燈。我哋嗰包就已經食晒佢，剩翻粒嗰包冇薑味㗎。係啊，鹹嘅，鹹檸檬嘅啫。唔係檸檬啊，係啊，鹹檸檬啊。填地區係嘛？填土區係嘛？食開海鹽。係啊，填海嘅填咯。我覺得呢個薑味都幾好啊。係啊，辣辣地薑味係啊。可以有份子。你行下。填啊，填啊，填海區嗰個填啊，填土區啊，呢度啊。下一站內河碼頭。我唔知咩嚟嘅。哦，垃圾堆填區。內河碼頭。屌，搞咁多原來個垃圾堆填區。起得咁特別嘅咪，我以為係啲新嘢，結果係垃圾堆填區。哇，好嘢！有得全部係你垃圾堆填區，起個新名添。哇！真係望唔到個車型。下一站政府車場，下一站又嚟一家，政府車場。又嚟喎。 Next stop 炒得好嚴重咩？唔知啊！啱啱嗰個私家黑色私家車司機仲好地地嘅，仲好地地喺度行嚟行去。我唔知點解會有3部救護車咯。或者長官都要埋嘅。哇！屌你老味，好重啊！啱啱嗰一嘢，好重啊！啱啱嗰一嘢，我驚佢玻璃爆咗飛過嚟嘅啲碎片。你睇我隔離啊，就喺度嘅。我驚佢一碎，然後我第一個死人。黐線，下一站偷嘢飛落嚟，下一站望富石。好重啊！啱啱嗰一嘢，兜嘢飛落嚟。沿路仲有冇救護車？如果有嘅話，就代表係啱啱嗰部電動車出咗事啊！啲電動化，我估佢都有機會望唔到。睇下佢會受影響。有機會。一係又係救護車封路，先帶住嗰啲零件過去封路啊！我試話呢度邊度嚟嘅？咁似地鐵站。蝴蝶灣公園，揾隻姑車場。B9TL。馬上最主要都係想聽佢廣播。下一站蝴蝶灣公園，下一站蝴蝶灣公園。Next stop Butterfly Beach Park。嗰個係高速嘅。唔知有冇救護車嗰啲？應該冇啊，死開！呢度呢度，喺度。出
揮手咯，佢再嚟我電鳩佢啦，跟住你啊！佢跟住我咪電柒咯。下一站屯門公眾騎術學校，下一站屯門公眾騎術學校。Next stop, Chinwon Public Riding School。我仲有9分鐘呢度。哦好。我想知你點做？佢咪一嘢懟埋佢咯。我見到架的士個車頭係凹入去，但可能有引擎佢凹得唔係好嚴重。佢又唔至於成個凹嘅，佢純粹就係個保險鋼廢咯。然後個玻璃燈冇細，都係凹嘅。依個司機有冇事啊？個司機我唔見唔到，我只係見到後排嘅中間乘客暈到。以為無啦啦做咩有個人落車啦？原來係炒佢個車。一陣睇回放就可以知道個傷勢，但係依家仲錄緊。你就話係咪空姐？但係話時話點解都會喺度？輕鐵蝴蝶站。都有非常慢嘅。輕鐵蝴蝶站。Next stop, Light Rail Butterfly Stop。爸爸，你係咪想死啊？有架火車過嚟。火車。59M， 好錯。好錯，黐線。哇，係。差唔多4點喎，你喺邊度？唔知喎，我諗住食 M 記。食 M 記？下一站輕鐵車廠站。食咗個飯團，但係應該乜嘢？算係翻去先。嗯？你唔係話想去東涌咩？去咯。好啊。半個鐘嘅錄影。依家23分鐘，但係過到去屯門應該半個鐘。即係來回1個鐘咯。哇！有嚟。對下你個形狀啊！我之前買咗個，我哋不嬲係買嘅咋。你有啦，你有。佢都唔敢喐。咁咪個輕鐵送翻去英國係嘛？冇啊，我唔知喎。佢唔會退貨嘅，佢係留住喺香港咯。揸得好咪留住，揸得好咪買多啲咯。揸得唔好你咪留住當參觀咯。之前佢有機會俾人拖去嗰咩碼頭，又再運去其他地方，運得紅磡港，拖上港鐵嘅路，等佢行港鐵，跟住。輕鐵龍湖站。下一站輕鐵龍湖站。俾你買，係啊係啊，Light Rail Stop。就算我買嗰個魚單咧，我揾勁，我嗰個價錢都話我如果冇啊，係啊都冇，我揾得到我幫你買喎。最平都7個幾啊，8個幾，但係要買3個位上到8個幾，一個都唔係，一個都係10個幾。咁我係買3個咯。咁你話你嗰次買嘅，我係話6個幾20分啊，我成個買咗幾啊？最低價嘅，買因為咪大住咗，我最初買嗰時10幾7個嘅成20個啊，睇得出個車長好煩躁，一直喺度撳喇叭。40蚊啊，3個。哇！上車，嗰個到底乜車嚟嘅？10字條路嘅。
放滿油冇咗條橋啦。嚇？掹咗以前嗰個有乜車嚟嘅？塞住我下一車站。站輕鐵青但係咧茂站，就快幾土嗰個位咧就細咗啲咯。輕鐵青嗰個浦站。加兩或者三喂，我唔會搭的士嘅。高得嚟喎。你冇話3、4度咩？你冇話30蚊到咩？唔係啊，短嗰啲係咯，我特別短嗰啲特價。短嗰啲不如行路啊！過唔過即係過去啊？我唔過，搭巴士。唔好搞咁多嘢，搭巴士走。一個鐘過去。你有冇諗過機場巴士 A 車啊？我拖車啊！我九巴嘅拖車喎，唔係私家車嘅喎，九巴咁。我近啲啊！我都想影啊，唯一係就翻圍。但係佢都唔喐。喂，哦shit！食完嘢去整多次。哦，咁你咪我影咗部滴滴。來啦！我邊食完飯先，之前嗰間就淨係食牛雜品嘅啫，我唯有即係我上次嗰間，唔係呢啲人啊對面我就只食嗰間啊。哦，又有人落車。潮州粉麵檔啊！攞拖車。咩啊？阿鳳姨話佢食嗰次唔好食。下一站輕鐵建安站。哇，shit 走啦！輕鐵建呢部安車應該係站。直去嘅。 Next stop, Light Rail 哇，shit，建好唔得。安 stop。請緊握扶手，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勿在上層梯級復古第走5期啊，請勿在上層你唔好話復古揸第5期 Please do 啊！ not stand on the 第5 stairs。期有復古收皮啦。佢唔係咩？哇，都唔攞話，翻尾啊！攞翻隻雞啊！我買一隻雞，佢又唔使走嘅。我唔知啊。我手要跛啊，我唞一唞。我驚我唔使，手機就咁。啱啱好，你唔好啫。啱啱好棘住。眼鏡拍一下喎，唔會。再低啲啦，係鬆啊！低啲就唔使走嘅。No no no！佢嗰個粉色廣告嚟㗎，復古嚟嘅喎。唔係。你望下，係咪？粉紅色廣告嚟㗎，我好似係。啊，粉紅色廣告。你哋班友可唔可以揸快啲啊？哇！到屯門啦，到屯門。下一站港鐵屯門站，下一站港鐵屯門站。Next stop 屯門 station。消防員。乘客可以喺呢個站落車轉乘馬線。乘客可以在該站下車。就飛咗出嚟。屯馬線。Passengers may change here to the Twin Line。佢哋只係排跑，佢係高手啫。哦，差佬有差佬喺對面。所以啊，揮接，真係識打喎！哦，真係識打喎佢哋。見過。佢俾人罰緊啊！哦，你有冇睇電視？邊個俾人罰緊？跑圈係咯，人哋打開我打叫佢跑圈啊！對面有架警車。哇！真係冧，對面有架警車，但係唔喐嘅。唉，你又開㗎？
喂仆街，又嚟一架，啱啱嗰架。你咪好中意開呢條線。呢部車對呢條線依依不捨啊！黐人線。506嚟嘅喂開。嚇！屌你老506。喂！哦，走咗啦。好嘅啊。係走咗啦，算。Oh my god！ K52A。哦呵，又係睇真嘴。呢部車對於呢條線係真係依依不捨嘅喎，去到邊跟到邊。哇！呢度差。哇！3部。31分鐘。哇！又一部。